而家我哋第4名，前面仲有2公里，只要我哋追多個就有牌攞噶啦。唔好俾人拋離，同平時練習一樣，我哋最後1公里先減速啦。撐埋去，最衰一開始唔加速啊，而家爆咗計啊！你行先啦，前面嗰個好快追到噶啦。我點可以抌低你㗎？我知你仲有體力㗎，快啲去啦！諗唔到第一次比賽就完成唔到。喂，有冇搞錯啊？你聽日嚟陪我訓練3項鐵人。考慮下。全哥，我諗你可能真係一個天才啊！我嘅目標係殘奧金牌。你做乜翻嚟啊？我講過要一齊跑去終點。